大家好，我係 Terence。今日我唔係想同大家去到講解點樣做一啲訓練嘅動作，而係我哋喺做一啲嘅訓練動作之前，我哋會係制定究竟做邊一啲嘅動作先至會係適合我哋自己啦，又或者係我哋嘅體能需要點樣去到提升呢？點樣去到令到我哋循序漸進得到個訓練效果呢？其實呢個有陣時可能會係比做一個嘅動作係更加緊要啊！例如我哋每日做30分鐘嘅伸展運動，係唔係就可以有效咁樣減少我哋肌肉拉傷受傷嘅機會呢？我哋做半蹲60下，又係唔係會比做10下係嚟得好呢？當然以上嘅情況，如果你係去聘請教練去到教你點訓練嘅話呢，佢就會幫你去到制定晒啦。咁但係呢，我唔係想講呢，而家叫你即刻去請個教練，而係我而家會講解一啲你請咗教練之後，佢會話俾你聽嘅事實嘅。以下我會同大家講解教練為大家去到制定一啲嘅訓練方案嘅時候嘅邏輯思維。我會舉一啲嘅例子嘅。例如有啲朋友總覺得自己脂肪係好多，肌肉咧就好似鬆鬆咁樣啦，咁所以咧就會係想去到減脂肪啦，咁就會去到做跑步啊、踩單車啊，或者係滑雪機啊呢一啲嘅帶氧運動相關嘅訓練啦。咁啊，但係其實我哋要令到肌肉結實嘅話咧，其實唔淨係要去到減少脂肪嘅，而係要結實肌肉啦，增加新陳代謝。如果唔係咧，我哋食多少少，其實脂肪又好快會翻嚟嘅啫。最後咧又會變成又食得唔多啦，因為唔夠膽再食得多啦嘛，再食得多又驚積聚翻脂肪。但係咧又不停咁做帶氧運動喎，好多時候睇落唔係好肥，但係上脂肪榜又會見到脂肪比例過高嘅朋友，其實佢哋發生咗咩事呢個身體裏邊？呢個時候好大機會唔係脂肪太多，其實係肌肉太少。因為呢個係一個嘅相對嘅比例嚟嘅啫。如果肌肉太少嘅話，上咗電子磅、脂肪磅嘅話，佢就會評定你係脂肪太過多噶啦。咁只不過係個比例上嘅問題嚟嘅啫。其實練多啲肌肉嘅話，會有助我哋日常生活嘅應付能力會更加高啦。我哋會更加活躍嘅喺個生活裏邊，會更加願意跑跑跳跳。其實喺呢個時候，我哋會係無形中會增加咗我哋嘅消耗，增加埋我哋嘅新陳代謝。其實呢個咧，採取活躍嘅運動方式咧，每日嘅活動比較多啲咧，先至係一個長遠嘅方法嚟嘅。嗱，我又舉多個例子啊。長者會唔會成日因為覺得自己年紀好大啦，所以咧就唔應該再攞咁重嘅重量，或者係成日攞重嘢咧？可能例如去買餸啊、買瓜果啊、菜嘅話，可能情願行多2轉都好啦，都唔好攞咁多咧。訓練嘅時候會唔會都係攞翻個好輕嘅啞鈴，喐下啲手腳就算咧？好多時候都會有呢啲嘅疑問啦。咁就會變成係好常都會係去到練心肺功能啊，去到行下公園啊、散下步啊。咁其實又係唔係真係會變得健康啲呢？行路行快少少，其實都會有助心肺功能嘅強健嘅。咁亦都有助降低患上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啦。咁其實我都會係好推薦長者去到多做一啲行路啊、急步行或者係踩健身單車嘅運動嘅。咁但係對於長者嚟講，要完全應付到日常嘅生活環境嘅話咧，其實仲需要好多其他嘅能力㗎，例如平衡力同埋肌肉嘅力量㗎。而且仲可以增加骨質密度嘅，所以淨係喺公園度散下步啊，又或者就算係急步行多少少都好啦，其實都唔能夠完全可以係訓練到或者係對抗到長者咧一個嘅退化嘅情況嘅。而仲有一點要更加注意嘅，就係長者喺肌肉退化嘅過程入邊，退化得比較快嘅唔係耐力型嘅肌肉啊，而係力量型嘅肌肉。耐力型嘅肌肉即係話我哋行路行好耐啊，我哋要重複做一個動作做好多次啊，呢啲就會運用到耐力型嘅肌肉啦。但係會影響到容易跌倒啊、撞到啊、冇力啊、拎起重嘢都唔係好能夠做到啊，呢啲其實係用力量型嘅肌肉㗎。咁但係反而咧，力量型嘅肌肉咧喺長者退化嘅過程入邊咧，係退化得係最快嘅。所以要更加做多啲肌肉力量方面嘅訓練，先至係抗衰老嘅方法之一嚟嘅。而有陣時我都見到有啲朋友咧，佢係都會好想玩好重、做好重嘅，好想咧去到提升自己嘅力量嘅。但係有陣時咧重得滯，其實係會適得其反，未必可以訓練到我哋之餘咧，係仲會容易整親嘅。所以我哋喺訓練嘅時候，更加要注意個姿勢嘅正確啦，同埋個安全性啦。
要訓練肌肉唔係要為咗完成嗰一個嘅動作，例如我要舉起個啞鈴，其實我哋目的唔係為咗要舉起嗰個啞鈴，而係要為咗令到肌肉產生刺激。當肌肉得到刺激嘅呢一個嘅信號，佢先至會去到生長，先至會變得強化嘅。另外仲有，如果每一次咧都係喺借力或者係錯誤嘅動作情況之下去到健身咧，其實最後只會健身變咗傷身嘅啫，而力量咧亦都唔會有乜嘢大幅度嘅提升。反而有機會經常借力去到完成動作嘅話咧，借力嘅技巧反而會變得提升咗，令到你喺借力時擺動嘅角度咧會變得你更加慳力，所以就好似做重咗咁解嘅啫。每個訓練動作我哋都有向心收縮同埋離心收縮嘅階段嘅。向心收縮就係我哋個肌肉主動去到用力舉起一個嘅重量，而離心收縮就係我哋慢慢放鬆還原個動作嘅時候，我哋對抗呢個嘅重量嘅時候。不過當然啦，喺呢度都要提一提，借力其實唔係話完全唔可以出現嘅。例如我嗰一組我打算係做12下嘅，可能我去到第10下已經係非常之辛苦啦，差不多冇辦法再完成。但係我想做多1至2下喎，呢個時候我哋就會有技巧咁樣借力完成埋尾嗰1至2下。接住落嚟，我仲有2個嘅事項想同大家分享嘅。有陣時可能會係玩得太過輕，其實自己係真係好驚整親，所以咧就攞個重量係非常之輕啦，令到咧冇辦法發揮潛能，嚴重低估咗自己嘅能力。通常咧訓練過於保守咧，都會係出現喺長者身上啦。咁無可厚非，長者嘅健身訓練其實係更加要注意多啲安全嘅要點啦。但係有陣時可能攞啞鈴只係攞1磅半磅，又或者甚至乎只係攞個水樽去到訓練二頭肌。二頭肌即係我哋個老鼠仔嘅位置啦。咁又或者咧，有陣時可能做一啲嘅撐腿肌啊，坐喺度嘅，只係撐30磅、20磅咁都好啦。其實就算係有做呢啲嘅運動都好，可能對應付日常生活嘅要求，其實明顯係有段距離㗎。我哋日常攞個水壺去到沖水，其實可能都1-2磅㗎啦，甚至乎再重啲㗎啦。如果嗰壺水係再大啲嘅話，而講到腳啦，我哋由坐喺度嘅姿勢變成企喺度嘅姿勢嘅時候，其實當企喺度嗰下，我哋係需要負荷我哋自己身體嘅體重，先至可以順利咁樣由坐低企翻起身㗎嘛。咁點都好啦，點都唔會只係得30-20磅㗎嘛。咁所以咧，我哋其實係需要循序漸進去到增加我哋訓練嘅重量啦。當然要唔可以一下子就增加個重量增加好多啦。咁但係咧都要合理咁樣去到選擇一個適合嘅重量，令到我哋係可以應付到日常生活嘅需要啦。如果唔係，就會變咗練咗好耐，但係都冇乜效果㗎啦。去到最後啦。講咗咁耐咧，其實都係我哋需要去到評估一下，我哋究竟係需要啲乜嘢嘅訓練嘅能力提升咧？我哋叻嗰方面，其實我哋當然都要持續啦，但係可以放少啲時間落去先。我哋要揾出自己嘅弱項，邊一啲部分係需要更加去到多訓練咧？我哋先至再擺多啲時間落去。首先，我哋有幾個嘅方向可以檢視一下，究竟我哋需要訓練啲乜嘢咧？幾個方向有心肺功能啦、肌肉力量、肌肉耐力、柔軟度，同埋仲有睇下自己個體重係唔係喺一個正確合適嘅範圍裏邊，腰圍又係咪喺正常範圍裏邊呢？當評估咗，知道自己係需要向邊一個方向去到多加訓練嘅話呢，我哋先至去到再揾相關嘅訓練方法，又或者係相關嘅訓練動作去到加以訓練。當然咧，頭先我所講嘅評估方向係需要有一啲嘅專業人士啦，有教練去到幫大家做評估啦。咁今日我唔係會同大家講自己點樣去到評估，咁不過咧，我係會想俾一個嘅方向，大家知道你係需要咁樣去到尋求一個嘅目標，點樣去到提升自己體能，唔係話做咗運動就叫做好嘅。我哋都係要針對性同埋咧係準確去到做每件事嘅。又或者我哋覺得手腳可能係唔夠力啦，咁所以就去到多加去到訓練手腳啦。但係如果係缺乏咗核心肌群嘅訓練嘅話咧，其實我哋雙手同雙腳嘅訓練都會係事倍功半嘅啫。因為我哋所有嘅力量其實都係要由我哋有穩定嘅核心，然後先可以延伸出去我哋啲手腳去到發力，去到用力攞起一啲重嘢。又例如覺得腳冇力啦，我哋咧就會去到訓練雙腳啦。
但係如果淨係訓練雙腳嘅話咧，其實又唔係完全足夠嘅喎，因為我哋要啟動我哋雙腳用到力咧，其實我哋係需要腰腹去到配合嘅，特別係我哋腹部下腹嘅位置。呢個位置咧，其實會係有一個嘅轉動，令到我哋個盤骨喐動，我哋隻腳咧先至可以向前推進啦。咁踏落踏上樓梯亦都係啦。我哋喐嘅時候，其實唔淨係隻腳喐嘅，我哋個腰腹其實都喺度喐緊嘅。嗰個部位，我哋如果個肌肉係相對強壯一啲，個穩定性高一啲嘅話咧，令到我哋平衡力亦都會有幫助嘅。咁所以就唔好淨係單睇一樣嘢咯，我哋係需要有一個嘅整體性。另外，我哋會定期檢視一下自己嘅訓練方向嘅。我哋會大約4至6個星期就會檢視一下啦，包括檢視下我哋自己嘅訓練進度啦，個訓練係唔係適合自己嘅訓練目標係唔係有強化到呢？呢啲都要一一去到再檢視，然後再調整一下自己嘅訓練方法，咁樣咧先至會有一個持續嘅進步嘅。以上就係我提供嘅一啲運動嘅概念同埋方向啦，唔係話有喐咗其實就係健康㗎。我哋要係先了解自己嘅需要啦，點樣去到執行，我哋有一個嘅流程嘅，最後得出嘅結果咧，我哋仲要去到評估，同埋咧點樣去到再加以改善。嗱，呢啲咧其實我哋都係非常之重要嘅流程嚟嘅。咁大家而家究竟仲處於喺邊一個嘅階段呢？定係你已經有一套嘅系統喺度呢？都歡迎喺下邊留言度講一講，我哋一齊分享下。好啦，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到呢度先，下次翻到嚟再見，拜拜。